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介紹我哋對未來太空嘅願景。而家呢度就係你屋企，如果你參觀完所有嘅設施，就自動撳到下一頁咯。之後呢度我哋喺個沙漠嘅屋企飛到上去一個元宇宙入面。之後呢度我哋而家就升空去元宇宙上面。然後如果你嚟到呢度啊嘛，你要揾一個秘密嘅環境，如果揾到嘅話就會贏，如果揾唔到嘅話就會傳送到其他嘅地方，你只有60秒。之後就喺度等一度，之後就已經升級咗啦。